咩一場啊？都要用盡100%嘅力去做先得。多謝你哋每一位啊！今日尾場啦，真係非常之感慨，因為講真喺過去呢1年都一直好努力地去學習好多嘢。多謝你哋都，我覺得每個人都要多謝我又好啦，多謝身邊人都好啦。最緊要嘅係多謝你哋自己，多謝我哋內心嘅嗰個 inner child。因為我覺得我淨係過去太少多謝我自己，我一直都覺得我好多嘢我都好冇自信啊，或者我覺得自己做得唔好或者咩，我成日都會忽略咗我自己嘅感受，係。但係我發覺自己同自己坦誠地去交流嘅時候，係好開心同埋好平靜。所以你哋平時除咗關注我嘅嘢之外，其實都多關注你哋自己本身。我都希望你哋每個人都可以照顧好你哋每一個自己內心嘅小孩，係啦。所以對你哋內心嘅小孩好啲，好得過分啲。今日聽得好好啊！面對這份愛，不知抱歉萬次，唯獨你怎麼都不介意。閒話一日講，幾多詆毀咒罵仍舊堅持，在我害怕之時，說我可以。面對我受挫，比起我更在意。然後你禁不住糾結我向天，盼望放晴。當然你沒可能逆轉天意，但你不自量仍然去試，令我忍着淚從頭開始。誰哭得太過分？誰死心塌地作我護蔭？淡淡然微笑着，若要哭得比我狠，填補所有責任，只准我放心，盡度為我分憂解困。即使我明明有錯，一雙腳如何奮進？還在等，誰天黑會抱憾？天光太敏感，總渴望有多些指引。迷途後，我向自己捉人，可否怎過人生？我怎麼去愛人？才不管我在哪裡被困。但願無路抱着，讓你知，統統不要緊。填補所有責任，修補我決心，不再讓我天空灰暗。想反過來嘗試愛，感激你仍然與我無限近。到咗呢個我最緊張嘅